汁、洋葱、牛肉。首先我哋要搣咗洋葱嗰層衣先。而家要將洋葱切成條。我哋仲要切紅蘿蔔，我哋而家先幫佢批皮。而家要切紅蘿蔔，首先要切成一條條。跟住我哋要切成正方形粒粒。我哋會用免治牛肉嚟做呢個素菜。我哋有豉油、蠔油同埋砂糖同埋水。我哋而家攪勻佢，而家開始炒呀！我哋而家要燒熱咗個煲先，跟住我哋可以落油啊！油熱咗呀！我哋而家可以落洋葱啦。洋葱炒到有少少透明，就可以落牛肉呀。牛肉炒到差唔多熟呀，我哋而家可以有紅蘿蔔呀。
加多半杯水去炆下去，大概要炆10分鐘。10分鐘啦，我哋而家試味先。好好味啊！唔夠味，你哋可以加返頭先嗰啲調味料啊，我就啱啱好呀。一齊都試下整啦，拜拜。